平時你哋咧嚟食燒烤咧，中意食生蠔啊，定係帶子啊？超大嘅皮皮蝦。講到海鮮嘅食法咧，你會諗到咩啊？蒸、炒、焗 ？No no no 啊，肯定係炭燒啦！嗱，炭燒烤出嚟咧又香啦，而且咧煙火氣十足啊！而家咧都可以睇到佢有啲籽嘅，到咗6、7月份咧，佢啲籽咧就肯定係爆晒噶啦。咁今日咧 Fish 咧就有好介紹啦。咁呢一間店咧，佢喺深圳都好多分店嘅。我今日嚟到嘅咧係卓越宴灘啦，見唔見到佢嘅糕啊？咁你平時咧收工咧可以同班 friend 啊或者屋企人啊過嚟呢一邊食宵夜啊晚餐聚會噶嘛，飲下啤酒咧都好正噶喎。咁佢呢度咧嘅地鐵路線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，江夏 D 出口啦，出到嚟咧嗱就會見到呢個 M 記，上去電梯就到噶啦。嗱，你都可以搭的士咧，10零蚊咧都到嘅。每一日咧早上嘅7點到8點咧，直接從呢個養殖場咧直接運過嚟㗎，海鮮咧都係非常新鮮㗎，完全都冇呢個隔夜海鮮嘅。咁咧佢係現撈現烤嘅，非常新鮮啊！咁我而家咧使少少時間咧過嚟介紹下呢度嘅環境。哇！你睇呢度嘅裝修真係好靚，完全唔似普通嘅呢個燒烤店。呢個全部都係呢啲啤酒啊，就好似我啱啱講啦，可以同啲 friend 過嚟飲啤酒啊嘛。仲有呢個海鮮池喺度嘅，全部都係新鮮嘅海鮮。呢邊咧就係呢啲公開透明嘅呢個明廚房啦，完全可以睇到師傅係點樣煮嘅，非常乾淨啊！哇，佢而家係煮緊呢個沙煲粥喎。咁而家鏡頭咧可以見到咧，師傅喺度烤緊啊！哇，呢個瀨尿蝦真係好大隻啊！哇，這個師傅，你現在這個是什麼做法？這個是野生的，然後就是皮皮蝦，好大哦，都是帶黃的，裡面都是帶膏的。哦，至少都有8兩吧。然後拿回來之後都是新鮮焯水，焯水之後炸30秒，然後過來烤，烤了之後撒椒鹽。哇，好香啊！你都見到啦，呢滋滋嘅聲音真係非常誘惑啊！哇，見唔見到我呢一張台咧 ，total 估下幾多錢？900多。No no no 啊，600幾蚊咋？係啊，見唔見到呢一隻咁大嘅皮皮蝦？哇！出去外面啊都要幾多錢啊？呢度啊原價39，而家29咋，就可以食到咁大嘅皮皮蝦喎。我唔客氣啦，先嚟試呢個皮皮蝦先。哇，好香口啊！我最中意食呢啲香口嘅嘢啦。先嚟幫佢做下運動先。嗱，呢度咧每一隻蝦咧都係有膏嘅。見到啦，如果咧新鮮嘅皮皮蝦咧，其實佢係非常之容易剝噶。佢呢個咁大嘅先29蚊喎，真係抵到爛啦！我食，啊，好結實啊啲肉，好香口，即係佢連個殼咧，我都想幫佢啜埋，太香啊！正。哇！試下佢呢一個沙煲粥，見唔見到全部都係蝦啦，仲有呢個白貝，仲有肉喺入面嘅喎。哇！肯定好鮮甜啊！加少少配菜落去先，更加香啊！呢一煲粥咧先至79蚊啫喎，超抵！咁多料，等我試下佢嘅味道嚇。哇，超級鮮甜，呢一煲嘢啊，4個人食都食唔晒，太多咯。係啊，幾多蝦？哇，吹筒仔啊，我真係超中意食啊！就快到佢呢個季節噶啦，而家咧都係非常之肥美啊！因為6、7月份咧就有好多人出海咧釣呢個筒仔啊。試下呢個白灼嘅，即係識食嘅話咧，其實咧。吹筒仔一般都係白灼嘅，好鮮甜。sorry。哇，沾豉油佢就係最好食嘅食法。哇，好肥啊！啲肉真係好厚好肥啊！你唔好睇佢細細隻喎，但係佢一啲都唔輸嗰啲大魷魚啊，勁正。6、7月份咧，記得去釣筒仔啦。咁我再嚟試下咧，
炭燒嘅先，哇！你睇下呢個色澤，見到我都流晒口水啊！我唔客氣啦，哇，好香口啊！佢呢個咁樣嘅烤法咧，咁樣食出嚟就係比較鮮嘅，咁樣食咧就係好香口，都好好食啊！兩種口感咧，我都係推薦各點一份嚟試下，太好食啦！哇！呢個係椒鹽螺絲蝦，嗱，攝影師最中意食嘅就係椒鹽螺絲蝦啦。呢個頭真係幾大一隻，我哋幫你試下先。咁咧，佢呢度咧都係按一隻嘅，一隻咧就係12蚊。我哋睇下佢有冇膏咧。哇！好多膏啊，正啊！好香口啊，真係烤得好有技術啊，我覺得。即係咧，佢連呢度啲肉啊，都係已經有晒味噶咯。即係唔好睇佢呢個齋外面烤咗，其實佢入面已經有味道喺度啦。好有技術啊，呢個師傅。平時你哋咧嚟食燒烤咧，中意食生蠔啊，定係帶子啊？嗱，佢呢度咧一隻帶子咧，估下幾多錢？12蚊一隻咋，咁大一隻喎。咁生蠔咧，嗱，佢呢度咧係6兩嘅，咁大一隻啦，18蚊一隻，都非常之抵。試下啦，係啦，試下啦。汁都冇晒喎，啜下嗰啲汁先。好鮮甜啊！啲汁水，一定要將啲蒜咧撈均勻一齊食先正啊嘛！哇，佢呢個18蚊其實真係好抵啊，好大一隻，係咯，而且好補噶嘛，攝影師最中意啦，咁大一隻都夠晒補噶啦，哇，哇，果然係湛江嘅生蠔啊，勁鮮甜又脆喎，好食，而且呢個蒜咧搭配得啱啱好啊，又唔會太鹹，又唔會太辣，啱晒我哋，真係太好食啦，我連汁都唔放過，正。好，我再嚟試下帶子。帶子咧，佢下面咧就會配埋呢個粉絲嘅。哇！呢個粉絲我都好中意食嘅喎，撈埋一齊，同啲呢個蒜咧夾埋一齊，試下呢個粉絲嘅味道點樣先。我覺得最緊要係佢呢個，最緊要係佢呢一個咧蒜蓉啊，調味調得太好食啦，即係味道啱啱好啊！再撈埋呢個粉絲，真係我可以食一碗咯。我嚟睇下呢個扇貝，咁肥一隻。哇，處理得好好啊，非常新鮮，脆彈牙。咁頭先食咗椒鹽烤嘅咧，而家食嘅呢個係避風塘嘅做法啦，89蚊一份，都好大一份喎。嚟啦！避風塘都係我中意食嘅一種食法。哇！全部裹滿晒呢個麵包糠喺上面，好香嘅蒜味。你唔怕熱氣嘅話咧，你都可以食埋佢嘅喎，好香。你睇下，新鮮嘅咧，佢就係超級容易剝嘅啲蝦。唔會黏住呢個殼嘅，喂，佢都話咗啦，保證有膏嘅。哇，好，
佢呢個避風塘做法咧，就係會有少少甜甜地嘅，都好香口啊。睇你自己中意咩食法咯。佢哋好似佢哋呢個服務員話咧，佢哋呢度咧係每一隻皮皮蝦佢哋都係經過咧挑選過嘅，先至會落到我哋手上，即係有保證啦，品質。烤鰻魚39蚊一份，哇！佢隻隻都好肥下喎，幾好，佢隻隻都好厚實喎。試下個味道，哇！上面烤得好脆啦，啲魚咧好夠厚實，甜甜地嘅口感唔錯，搭配一個酸酸甜甜嘅呢個咧檸檬茶咧，真係勁解滯，一揸19蚊啫喎，咁大一壺，好抵。哇！呢個烤黃花魚，擠少少檸檬先，外面個層咧好酥脆啦，入面嘅肉咧好腍好嫩，正，一啲腥味都冇，非常好食。哇！啱晒小朋友食啦，再加少少檸檬嘅酸味咧，可以解滯。太香口咯！唔係講笑啦，佢呢個嘅出品咧，每一道餸咧都烤得好好食，而且料仲好足添，人均都係100零蚊喎，非常之唔錯啊！好啦，今日咧魚就分享到呢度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